Hello，呢度係心態越穩，暴富越狠嘅阿師，今日繼續更新飛慢嘅第一鋪，前面啱俾上家搶完槓，好似係輸出咗70幾分嘅，所以呢鋪係我嘅老闆裝，冇鬼牌，不過有個炸彈，後兜一對發財。你又打咁大啊？咁樣就調股啦，我唔要啊嘛，唔想碰。唔要就唔要㗎啦。嗱，個板，對家打個白板都咁猶豫，有警棍。賭局嘅好似，係咪賭局嘅？原來局要食賭局嘅。碰完打隻中張啲嘅，有一叫糊卡窿白索，啱叫糊下家就打白索，犀利。仲要俾對家降咗添，依家只可以第一隻鬼牌。唔忍心啊！因為好愛咯。黐到張就轉下啦。咁碰得起。發財碰出，重新叫糊3射6索，皇家打嘅降下先。佢幫我起嘅蓋，整張降爆。依家睇白動馬159東加埋鬼牌3筒，一共中咗6隻。對家全包要俾我108分嘅。佢前面講得咁猶豫，就係因為佢做緊豪七喺度仆緊人。不過下家打白索嘅時候，佢都未叫糊啊。好啦，繼續嚟3鋪整張。起手有隻鬼牌，好多對。再嚟多對，不過都係容易碰出嘅，碰完叫糊。碰，得埋佢啦。已經叫糊啦，對碰同驗索。碰，我未碰過喎。碰完9同依家2選1拖牌，其實唔係好有 feel。你隻牌咩？咁我分隻先。單調同拖牌都睇直覺㗎嘛。有冇轉啊？不過依家3索絕晒，有得轉再轉。哎呀，我唔爆你啊！3筒我都麻麻地，但係6索就唔同講法啦，可以夾死鬼。有趣。因為你降添。講就唔係咁講嘅，講佢就話你話保險嘅機會咁大。而家呢邊冇嘅。俾我啦，好正常嘅。有戲睇啊！屌啊！咁就上降下正張。屌，降咗喺邊度啊？唔知，今日都冇打我啦，笑死我啦，笑早咗啦，就咁啊！自己裝159東。掂彩，哎呀，仲有2隻鬼牌啊！嘥晒，痛失12分，攞翻嘅話就啱好翻水面㗎嘛。接落嚟下一鋪，起手冇鬼牌。嚇？冇跟，搭住嚟跟。有啊。碰，哦，你翻去咯，就咁嘢。打咯。真係發雞盲啊！攞咗隻雞翻嚟。中。我攞隻翻嚟做乜嘢啊？係啊，中啊！好嘢。摸翻嚟嘅3張俾對家講咗，講隻耳筒起身。輸3分先，好嘢。仲講起咗我隻卡窿牌。唔使搞啦，好嘢。可唔可以俾散紙？冇啊，冇散紙，咁多散紙都冇。我都差唔肥佢一隻。嗰隻，唔係3索。
有講啊？放獎。都算對家做過人，喺學碰見人會叫。死咁多有冇飯食？邊個唔係啫？只要一張，耶！又係即食嘅正章，舒服。以前買可唔可以多啲啊？真係機不可失，失不再來。400筆白板加埋鬼牌，又睇落呢隻筆，冇錯冇啫，係每位12分嘅。最後一鋪鬼牌係4頭，好多對啊！我打嘅時候想棒棒。唔怪之得冇鬼牌啦，原來係我自己做莊。好正啊，跟啊，唔好唔跟啊！哇！咁靚嘅咩你？好勁勁啊！冇番子，冇事。唉，繼續繼續。如果乜又跟佢啦。咁大世界啊！哇！咁多隻嘅。打完未啊？病好啊好啊，好漂亮好漂亮好漂亮，跟起啦，好犀利啊！冇啊！呢度打4索係想留5、6落嚟夾死鬼，依家入隻碰隻都可以叫糊。好順利啊！叫正張4、7筒。對不起。都要碰啦，7筒。出奶奶都打一條，我這個批。邊個嚟翻譯啊？哦，大家包佢。又係幾紅啊？認真啊？唔錯，繼續啦，繼續啦。太離譜啦！呢一場對家已經降爆咗3、4次咯喎，呢次仲要係正張。啊，我都係正張啊！如果佢冇降爆信落嚟摸嘅話，就輪到我正張係啊啦。係啊。佢係真係旺，中咗5隻。點讚關注，馬上報府。